嗰啲咧已經出晒啦，咁多年咧，所以今年嗰啲咧就比較新一啲啊。睇嚟我唔介意翻兜喎，翻兜翻之前嗰陣都計下。你唔介意啲學校唔準㗎嘛？3年內嘅試題都唔可以重複㗎。知嘅，冇咁快知嘅。係啊，我哋你講下啲人名咪得咯。唔係㗎，我哋全部都有譬如我咧就第其他同事有啲咁我學強啊！屌你今日勁撚難嘅，搬翻2023冇份出嚟，黐線一位就吸咗啦，唔該。又係一樣啦，好似琴日咁講啊。三4條題目，咁咧就分2個 section， 第一個 section 咧就係 compulsory 40分，跟住咧 section B 咧就係3條揀2條，3條揀2條咧就係每條都係30分嘅，咁咧又係用3個鐘頭。咁咧到時咧我哋就會快啲進入個 game contract 啦，同埋呢個 NSC 嗰啲法規嚟㗎。咁所以咧係快嘅 contract。但係佢可以頂啊！ OK，所以嗱記住啦。因為佢微。咁咧嗱，第一個 area 咧就係講咧關於 EOT 嘅啦，即係話咧係問 EOT 嘅。第一個 EOT 咁咧就 EOT is what? 分翻幾個 slide。 Extension of time. 有啲咩邊字嘅？Boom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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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om。係啊，第一條係關於 EOT 嘅。拖佢出去走，拖出走。喂，邊個冇返學？嗱，就 refer 翻咧。拍佢睇呢條片。係咪啊？我見你好猶豫喎。refer 翻咧呢個 case 啊，咁咧當然啦。係啦，當然啦，咁咧就係應該咧同呢一個case 嘅 analysis 咧有關嘅，嚇。咁你咧嗱，我記得咧，我已經講過㗎啦。咪撈片啫，我 boss。邊個做㗎？你呢度有咩？我都掟咗上網㗎啦，你哋嗰啲做嗰啲嘢。咁咧就哎呀，英路。嗱，咁咧呢度咧就係唔係係啊？睇唔到黑咁樣。嗱，第一，如果嗱呢個我會俾你嘅，呢個我俾你。呢個 table 咧都會係咁嘅。咁呢個 table 咧就會話俾你啦。第一個係咩 events 啦，第二個係咩 events 啦咁樣。第一個咧應該係 variations 啦，如果係 variations 啦。第二個咧就係嗰個 delay 同 NSC 啦。第三個就係 latest of 呢個informations 啦。第四咧就係嗰個rejection of works 啦，就係由於嗰個 contractors 嘅錯咁樣。咁咧呢啲咧全部都係㗎啦。variation 就係 qualified events 啦 ，delay by NSC 係 qualified events 啦。呢個lateness of 嗰個 information 都係一個 qualified event， 但係 contractor 嘅錯咧就唔係一個 qualified event 嚟嘅嚇。咁既然佢唔係一個 qualified event 嘅時候咧，咁你記唔記得我曾經講過啊？好啊，係啊。呢個有得比，呢兩個咧因為有 flow 啊嘛，就冇得比。跟住咧第四個咧，雖然咧佢一個唔 qualified event，因為標準係 poor 嘅 performance 啊嘛，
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嚿咧都有得俾嘅。咁變咗咧，你咧就係我俾咗呢個 table 你啦，亦都俾咗呢個你啦。咁你就 base on 個 table provide 俾你嘅理由，就逐一個 delay 講啦。同埋咧，最緊要咧，你亦都要講埋如果呢兩個係冇呢個情況發生嘅時候，即係話咧 B2、B3咧根本唔存在嘅話咧，咁自然咧 B4 唔需要講。咁你咧就analyse 所有 case 之後就係答住佢嘅，係啦，咩吹啊？咁第一個 delay 係 variations 嚟㗎嘛，咁啊你係咪要話 under 一個 qualified event 點解啊？同埋係 critical path 嘅，咁咪要俾咯，跟住吹呢啲事實嚟㗎嘛。仲有你第一件事要講嘅就係話咧，究竟我哋 consider contractor 嘅 flow 係屬於邊個咧？咁咧其實咧好明顯咧，喺我哋而家呢個 case 咧 contractor 嘅 flow 咧，其實 when the contractor necessary to require to use their flow 嘅時候咧，我哋係要還翻啲 flow 俾佢。OK 得唔得？咁呢個 area 咧，第一條就係翻數，其實好淺嘅啫。我特登講出嚟淺啲嘅。喂！你翻屋企睇下25咪知咯，variation 你話係咪 qualify 啊？係嘛？呢個 information 係咪 qualify event 啦？仲有 NSC 咧，咁仲有呢個 NSC 咧，就要你睇下究竟個 delay 個 NSC 咧佢確去 delay 係咩理由喎？你要解釋呢樣嘢。如果佢係一個 qualify event 嘅話咧，咁阿 Mincon 可以 base on 呢樣嘢就 claim 翻個 qualify event。但係唔係都得㗎？唔係，係阿 Mincon 阿 NSC 係唔俾冇 UT 俾佢，但係咧阿 Mincon 就唔俾。嗱，咁你要講㗎嘛，你唔講咪冇分咯。而家咪我講緊屋市俾你聽。真係買低啦 ，OK 可以。明我講緊乜嘢啊？所以咧，你點解有人攞高分咧？就係你唔識講啊 delay of NSC 究竟？你可以即刻話係呢個係一個 qualify event，咁但係如果你能夠 further elaborate 嘅，嗱，譬如話 NSC 根本唔 qualify 嘅呢個 event，咁於是咧我哋係唔俾 NSC 啫，但係阿 Mincon 由於 NSC 嘅 delay 令到佢遲㗎嘛，係嘛？咁阿 Mincon 嘅 delay 我哋要俾翻佢㗎嘛，咁喺呢個 assessment 嚟講咧，當然要俾翻啦，係嘛？得唔得？吹水呢啲。係啦，唔係吹水係你真係要咁答，因為人哋 client 會問你㗎，唔係吹水㗎，你要 base on 你嘅 NSC 咧，你問翻。client 唔會client 佢攞乜嚟？呢條裏面同你講，你掟呢個俾你就要解釋，同埋同即時解釋點解啊，咩事啊咁樣。即係話咧，一個正常嘅 surveyor 咧，你係識做呢啲嘢，識答呢啲嘢，唔係淨係度數啊。你就係一個唔正常嘅。OK， 得唔得？有冇問題？可以啦嘛。好啦，跟住咧，我哋第二個 area 咧就係一個古仔。咁咧，其實咧，我俾你聽咧，嗰段住嘅綠卡就公證。嗰條題目咧，大家係講咗嘅，真係你嘅。哋都唔識睇啊！我有張綠卡，我直接寄上去工人註冊，之後叫佢寄翻張。咩要用？我爸要我要。用心聽下你。嗰陣啊，等我縮細啲你影啊！唔係你俾張點解有冇鳩陣？得喎。俾張紙。而家俾拍拖嘛人哋。係啦。嗰陣啊，林俊華拍拖啊。唔係咯，你哋睇都要睇大佬。就係分手。係你哋咁渣嘅喎。咩點解？你要就下我哋啦。點解冇㗎？哇！啲嘢邊人正喎？好啦，嗱。混影啦，聽嘢啦嚇。好啦，跟住咧我講啦，嗱，呢個工程咧係一個我哋啱啱講嘅 contractor A 咧就係起新嘅 contractor A 咧係起新嘅，佢起一個新嘅 building 嘅。contractor B 咧就係負責咧拆樓嘅，負責拆樓嘅。
我哋用嘅就 Hong Kong IA contract 嘅。咁咧呢個咧就個 existing building 咧已經拆咗啦，你啊 B 咧拆咗啦，就留翻啲咩咧？留翻個 power cap 啦、啲 piling 啦，同埋一啲 wrecking soil， 因為隔離咧呢個地盤咧都係一個好舊嘅樓嚟㗎啦。咁咧佢就做咗呢啲 wrecking 啊，咁呢啲咧係啲 wrecking soil 啦。咁你而家都有見到因為佢你拆咗佢咁樣，我哋唔可以依賴咁冧咯嚇。好啦，咁咧呢啲嘢咧，呢啲嘅嘢全部都係 contractor B 做。咁跟住咧喺個 day contractor A 咧就喺個 day of concession 咧，佢就發現咧呢啲 soiling works 啦，呢啲咁嘅橫撐啊、電撐咧係 safe 嘅，即係 safe 分實嘅喺度。咁佢就想咧 reduce 呢個細啊就係我唔要啊呢個地盤嚇。我唔要，我唔入去住啊！你揾人搞掂佢或者諸如此類啦嚇，咁contractor就係咁講嘅嚇。咁Archie 咧就話啦，嗱唔好啊，你快上去入場啦 urge 嗰個 contractor 咧佢有一個 soft 嘅嗰個 start works 啦。咁跟住咧啲人咧亦都想咧睇住個波開咁樣仲有咧個 contractor 咧 further assess 咧就話咧，如果第日咧呢個唔 safe 嘅話咧，我哋咧就要攞 EOT 㗎嚇，呢啲諸如此類啊咁。咁於是咧佢就 instruct contractor 咧就 prepare 一個 proposal for 個 soiling repair works。佢話嗱，你話唔着唔咩啊嘛，你話攞 EOT 嘛，好，你而家做定一個 proposal 俾我，做定一個 proposal 俾我，究竟點樣有啲咩嘢咁樣將會點樣？好啦，咁咧跟住咧未完嘅喎。嗱條題目咧根本就係真係得咁短嘅啫，但係咧就講到嘅嘢就唔多，佢就會有咁短嘅啫。但係咧裏邊講嘅嘢就好多，所以咧點解一個好嘅 QS 咧，我叫你哋英文一定要好咧，你英文唔好嘅話咧，就要好似 Miss 咁樣講嚇。我有好似 Miss 咁。啱啦，嗱你真係可以畫公仔嘅，不過我為咗慳你嘅時間。因為咧，你睇條題目咧，你唔識嘅時候畫公仔，咁你就會開始問自己。嗱呢啲咧係全部都公仔。呢啲咧就係你哋平時嘅懶，你功力唔深厚，你讀中學嘅時候咧都冇呢啲咁嘅 training，所以咧你哋嘅 comprehension 係好差嘅。所以你記唔記得你個師姐做咗大學教師姐話咩？我哋咧嗰個 technical 嘅 background 好好，但係咧我哋睇呢啲嘅嘢時候咧係弱啲嘅，因為咧你個基本上個英文比較弱嚇，咁變咗你睇咧就要 miss 咁樣畫一啲 point 出嚟，你哋先睇得明。好啦，頭先都講咗啦，咁個 contractor 就話唔想入個地盤啦，亦都話好危險喎。你如果真係咩，你要 EOT 我，Archie 就叫你快啲入地盤啦，你快啲幫我做嗰個 proposal 啦咁樣。好啦，跟住咧contractor A 咧就 commence excavation work， 同埋咧都 submit 咗個 proposal 嘅 request。咁但係遲下咧，佢就發覺有一個好大嘅 cracks 喺隔離嗰埲牆嗰度啊，實有一定有，你一喐就有㗎啦已經。OK，咁咧個 adjacent building 嘅即係隔離嗰間老 building 咧，佢就開始 complain 啦嚇。Architect 咧就話 suspend all the works 咧 until a full report completed on independent 嘅 consultant， 佢就認為咧叫一個 independent 嘅 consultant 睇睇咁樣。好啦，個 Archie 就 issue 咗咧一種 letter 咧俾contractor A， 咁就話俾佢聽contractor A 啊，其實咧你拉入個成個 sequence 嗰個 suspension 嚇，即係懷疑係你做㗎嚇 ，because the work have been carried out in unsafe manner 嚇，咁樣佢就點樣即係開始屈佢啦。咁咧contractor 咧就話啦。唔係，而家我哋就叫你咧去 advise 個 contractor 喺呢個情形之下，你應該點做咧？你個 contractual position 係乜嘢咧？同埋 what should you have done to avoid 呢個accusations 即係個指控敗嗰個 accusations 就敗嗰個 architects 嘅，即係個指控俾個 architect 話佢咁樣。咁你第一你要 advise contractor 嘅contractor 嘅
position 啦，你而家 position 係有，其實佢 position 係好差嘅，根本都入咗。最緊要就係入咗個地，所以佢個 position 咧就其實係好差嘅。OK， 所以咧就係啦，俾人咧夾生咧砌㗎啦。咁跟住咧，我哋咧應該係點樣？有。唔識答咩？係唔識答咯，我話佢鑑生老闆，我老闆都講，我同佢考 dispute resolution。咩證明佢曾經入西之前有講過，我係好危險喎，都因為佢入去。你點證明啊？我講啫嘛，你又冇信又冇證。錄你音，我點知佢？我屈佢講，我屈佢講，可能我有錄音咧。唔好講呢啲嘢，而家我腦諗下點樣 advice 先。點解唔變咗係嗰個 advice 嘅？但係我唔做呢個喎。唔得喎。咩啊？呢個3減2㗎嘛。啊喺呢度，死啦！我做咗呢個點嘅嘢，但係個邊個呢個第一條嚟㗎。係咯。嗱，佢話乜都得㗎嘛，係咪？咁咧，我哋其實咧，好介意咯。OK， 有冇嘢管？但係冇用㗎，你影咗都係一個街拉嚟㗎咋，因為咧我都要你喺度吹水，吹一次。我呢個真係一個街拉嚟嘅喎。係啊，冇錯啦，個街拉嚟，咁我跟住梗係講啦，係咪？咁咧，第一咧，你哋咧要去諗下，究竟嗰個我哋其實成日想考慮啲乜嘢，就係話咧，你嗰個 ability 去 analyse 嗰個成個 situation 上面嗰個 ability。咁第一咧就係話，究竟阿 Bill Well 可唔可以 review 個 possession 先？第一樣嘢可唔可以咧？可以。係啊，其實係可以㗎。佢可以咧 reduce 個 possession and wait until all repair works complete before the possession。但係佢蠢啦，因為點解啊？佢人哋叫佢快手入去啦，我包你乜包你咪嗱。其實記住呢樣嘢就係話咧，你如果發覺個雖然你話哦，我要你 accept 個西 as 翻喎咁樣，係啊，但係個西有 potential 個危險嘅話咧，係可以 reduce 嘅。同埋咧，仲可以咧攞個西 possession 嘅 postpone，即係話咧，我唔入地盤啦，我唔你搞掂晒先。總之你交地盤你搞掂俾我，我唔可以，你可以咁嘅。因為如果你 take 咗 possession 嘅話咧 remedial 嘅 works still be carry on 大個 contractor employed 嘅，即係話咧，你入地盤都得，你入咗地盤之後咧，就同佢講，我一路做住另外啲嘢，我 mobilize， 但唔該你叫上手嗰個人咧就做翻好晒。仲有咧要 carry 埋啲驗疏啊等等嘅問題嚇，因為如果你一路做嘢，嗰條友係做緊嘢嘅時候咧，食咗地盤就有兩個人喺度㗎，係嘛？咁你又要留心佢啲驗疏啦，咁驗疏就要話咧，可能要分埋兩個驗疏啦，一個就係嗰個做嗰個驗疏，另外一個就係 new works 嘅驗疏。咁咧你 submit a proposal not to proceed with the work prior to the formal of the proposal。Clarify time and cost。好啦，第二個問題就問啦，如果你可唔可以object 咧去 submit 呢個 proposal 咧嚇？咁咧你可以㗎，你可以話我唔會接手啊，總之嚇。但係如果你覺得 OK，我都唔想第二個人入嚇，我自己親手做嗰個咁樣，咁你就做咗個 approval。咁咧，但係呢個 approval 咧，最好咧你就要有個 formal approval。同埋咧，好清楚咁樣講明時間 estimate 啦，錢係幾多啦，個 liability 邊個負責啦？啊，如果你發覺個 liability 根本係上手有問題嘅，咁我哋都要個上手負責，要俾翻時間啊，俾翻錢啊咁樣。如果你就咁實呢個 proposal 入去咧，又乜嘢都冇講咁咧嚇，咁你就係好蝕底嘅嚇。
好啦，仲有啦，嗱，我已經答咗你啊，第一條係可以 reduce 嘅，直至到你認為 safe 為止。如果你係做 suppose 呢個 proposal 去 submit 呢個 proposal 嘅時候咧，你可以 object 或者可以做。你做個 proposal 俾佢咧，你記住咧就要話俾佢聽幾多錢，驗疏點樣搞，任何嘅 liability 點分，要清清楚楚。你攞到佢嘅 approval 之後，我哋會簽應該正常咧簽一個 supplementary 嘅 agreement， 因為咧呢個係 outside 原先個 scope of works 㗎嘛，原先個 scope of works 係咩啊？起樓啫嘛，但係而家我入嚟唔係淨係起樓，我仲要為咗咧要明清翻究竟我嗰個 building 上 existing 嗰個老 building 啊點樣樣可以穩定啊？如果佢有咩事嘅時候，我保險啊我點包咧？因為你買嗰個 new works 咧，個保險一定唔會包呢一嚿嘢，明唔明啊？所以你就要諗清楚啦，保險啦、錢啦、點樣俾糧啦、點樣為之 safe 啦，一定要寫好晒，即係話咧好清楚咁話俾人聽，你呢個 proposal 嘅 time、cost quality， 仲有驗疏一定係好重要，因為驗疏一定好重要。有啲咩事嘅時候，邊個孭呢個 liability 先啊？咁當然啦，如果係由於個舊嘅咁啊，梗係業主孭啦，因為業主放走咗佢嘛。但係由於新嘅我做嘅，我有咩事就梗係我孭啦，所以就清清楚楚嘅。好啦，跟住佢就問啦 ，entitlement of extension of time if delay resulting in the safe storing works does this materialize？ 呢個亦都有重要嘅，由於咧嗰個新嘅storing 咧係。你如果係你做嘅話咧嚇，咁你有冇要求包括咁啊一定有 UT 嚟啦，即係啲案做新㗎嘛。好啦，如果話我俾入地盤俾我自己做我嘅嘢，佢做佢嘅嘢，要講幾個 situation。第一，我直接入地盤做嘅時候啊，我唔入地盤做，你都要俾時間我，因為咧你要揾人。好啦，我入地盤做嘅時候，我幫手做呢樣嘢嘅時候，咁當然都有 UT 攞啦，呢個 extra scope of work 啊嘛。或者我喺地盤做住自己嘅嘢，佢另外一個contractor 喺地盤做另外一樣嘢咧，有冇 UT 攞啊？有冇啊？有啊。嗱，如果我又喺地盤度做，嗰條友執嗰個 sorry 又喺地盤做。咁我 main contractor 有冇 UT 攞啊？所以話咧，點會咧？佢會阻住我㗎嘛，係咪啊？即係老屈佢做咗。咩老屈啊？佢真係阻住我啊！佢真係阻住你㗎嘛！我本來成個地盤都橋排晒，而家你喺度左頭左勢，係咪有阻我時間啊？咁係咪要俾 UT 我話嗱？你要答呢三個 situation 啊 ，A 加。嗰啲就係會講呢啲諗呢啲嘢啦 ，OK。好啦，仲有咧，會唔會咧持續講個 argument 嘅冇錯 accusation 就 accusation， 即係話咧，咁啊 architect 嘅指控，佢指控我哋乜嘢啊？係啦，佢入外數啊嘛，咁佢哋成唔成先？嗱，你要 proof 啦，究竟你有冇掂過嗰啲嘢先？你話我未掂過，我就冇。但係有 excavation。係啊，但係如果你開始一喐，佢就震啦，咁就你就要拉人㗎，你明唔明啊？但係如果你喐都未喐過嘅嚇，因為個地盤就即刻話俾你聽唔得，唔穩陣嘅，唔得一定。咁又冇用，最慘就係你揾條友去嗰度嚇嘗試，因為你一定要移開嗰個 racking。先可以做啲嘢㗎嘛？咁你一移開嘅時候，或者你淨係掹一條 racking， 你淨係掹一條呢啲咁嘅 racking 啊？你掹一條呢個啫，已經喐啦。咁你咪大鑊。所以其實咧係咁佢就可以指控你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我都冇喐過，不過我發覺好多嘢咁你都要證實我哇！佢可能話你啲 plan 咧剝埋手，其實咧震動啊成，所以你其實咧做咧就係唔好入去，乜都唔做，係啦，因為呢個係我嘅
我 suggest 佢，咁佢依家可以做。依家佢第一，佢而家冇問你依家可以做乜啊嘛，係問你第一你可唔可以做係嘛？咁當然你依家可以直接做 reject 佢唔入地盤咯，嚇。case 唔係已經入咗去，跟住入咗唔係啊！佢初俾佢時候都話即係你唔記得咗我 case 咩？佢猛咁叫佢嘛 urge 佢去個 contract 佢3個月啫嘛。但係佢唔入，佢又點知做？我有經驗嘅，睇到啦。唔係啊，但係唔係話已經唔係話就係做咗，跟住依家俾人投訴咩？唔係已經結咗啦。佢入去嘅時候咧，佢話跟住我哋繼續個 case 就話已經開始被有投訴啦，要喐嘅時候，咁已經告咗佢㗎啦。咁但係咧，咁我哋都問翻你而家個 situation， 你可以點啊？第一件事係你唔應該入去咯，即係你講俾人聽，你唔應該入去，你唔應該俾個 proposal 佢，你俾個 proposal 佢嘅話咧，你要 make sure 咧驗疏啊等等嘅嘢啊，點樣去衡量啊，仲有你有冇 EOT 啊，即係喺呢度，因為呢個 case 咧其實已經入咗去啦，已經入咗去都已經係做咗 proposal，俾人砌咗，係啦，所以就好啦，呢個就第二個 area 啦喎，咁咧第三個 area 咧。聽埋先啦，可能你有邊條冇講啊。係啦，嗱呢條咧係關於 LD 嘅，咁咧佢就先嚟嘅 advice 啊，佢話咧好多 friend 話俾佢聽啦嚇，佢主要講咩啊咧 ？LD 咧係一個 common practice in the construction industry. In order to protect my financial interests, I would like to recover the LD from the contractor as soon as the contractor fails to achieve completion of time. 即係話咧，我已經發覺咧佢有遲咧，我就扣就開始扣佢 LD 啊咁樣，就 I expect QS 咧去 make 一個 deduction 咧 from the valuation， 即係話咧做到一半咧，做到 interim payment 嘅時候咧，佢已經覺得咦呢度有一個 potential 遲啦，扣佢錢咁講，咁咧 when the delay occurs, I assume that you will make sure that the LD amount deducted should be sufficient to cover all the loss, including my loss of profit。咁佢就話啦。仲有我知道咧，你一定咧可以幫我咧扣嗰個 LD 賠償嘅損失，同埋咩啊？我嘅 profit 咁樣。OK， 好啦，咁咧第一咧佢就問你啦，其實第一咩叫 meaning of the LD 先，同埋點驗出嚟先。咁咧其實咧我哋喺呢個 slide 11咧係有咁嘅。呢個好明確喎，呢個目標好明確。好明確㗎，係㗎，唔差啊！一定唔做啊！咁你條條都唔做喎，跟住你知唔知仲仲衰啲添喎？我淨係做兩條嘅冇得做一半就係咁。呢個喺西部 section 講過咩度啊？我去 check 下西部 section 嗰個 check 下呢一種10A呢個裏邊咧就有講㗎啦。其實喺西部 section 嗰度啊 ，slide 10同埋11，邊度先生講埋呢啲嘢俾你聽？咁咧第一咧，我哋要知道咧嗰個 intention 同個 LD 係啦，要知道咧個 intention of LD 係啲乜嘢先啊？嗱，記住啦 ，LD 咧其實咧係一個contractual obligation， 當咧你 contractor 咧唔可以咧 good 個 performance， 即係 non-performance of contractual obligation， 我哋就唔收係咩啊？即係話你冇準時停工咯，你冇準時停工，即係話你個 contract obligation 做唔到啦，係咪？仲有咧就係話咧 provide employer to charge income on the non-completion invoice， 仲有咧就 provide certainty to the employer as the amount which he will be entitled to recover in the event of non-performance。OK， 仲有咧就 during the standard stage 嘅時候 ，tender stage 嘅時候咧，我哋其實咧已經咧話咗俾你聽㗎嘛，個 appendix 度話有幾多 IOD 㗎嘛，咁已經知道咧話咗俾你聽咧，我究竟有啲咩 risk 啊嗰啲嘢。
所以咧係應該咧你係要知道嘅呢樣嘢嚇。仲有咧就係話咧一個 LD 咧一定係一個 linear 嘅同埋非嘅 determination figure on the employment loss but not a penalty。記住呢樣嘢啦，即係話咧你唔可以當係個 penalty。咁你記唔記得我講過個example啊？譬如崇光百貨或者大學咁啦嚇，好啦，就以大學嚟講啦。咁我嗰個 AC4 Science Building， 咁咧佢唔能夠準時完工啦嚇，咁我 Science Building 我係做咩㗎？係咯，咁唔準時完工，咁我咪要租一笪新嘅地方俾啲學生上堂啊？啲 office 係咪要啊？咁第一咧租金要俾啦，第二 extra 嘅 administration fee 要俾啦。咁呢啲 fee 咧仲要找埋 interest 啦嚇，任何你令到我引致到我 physical 係有損失嘅，我要俾，係嘛？咁你話啦，咁 profit 廣州個城市大學有咩 profit 咧？因為我收咗新政府就俾生咁嘅錢我嘛，即係話咁你可以話，哦，因為我間校舍咧你整得唔靚啊，所以咧引致到咧我咧收唔到好嘅學生，咁呢啲嘢我哋係唔會賠償嘅。好啦，跟住譬如講崇光百貨，嗱崇光百貨咧佢就改動啦嚇，就諗住咧添唔知幾多樓8樓好似就喺度特賣場嘅嚇，聖誕節話做特賣場咁啦嚇。係啦，咁咧佢就話咧，我要你12月5號你要俾我㗎啦嚇，因為我仲講聖誕，咁佢俾唔到你喎，咁俾唔到你，咁你有咩損失咧？你個 penalty 係你個 LD 有啲咩咧？第一，你要租過另外一個場去買嘢，嗰個場租幾多錢啦？係嘛？咁咧第二，你又要做啲 extra 嘅 administration work 啊，搬呢啲去嗰隔離棟啊，等等嗰啲都係錢嚟㗎嘛，係嘛 ？extra 嘅燈油火蠟啊，嗰啲都要錢嚟㗎嘛。咁所以咧，我哋加埋呢啲錢之後咧，再成為一個 interest 個 interest 都要俾。咁跟住咧，崇光百貨就話啦，譬如你係 PKS 話，喂，咁我損失咧，你計個 LD 淨計呢啲唔得㗎喎嚇，我本來咧係喺我哋本館度咧。做呢個買賣咧，我哋可能咧有80%嘅利潤嘅嚇。咁而家你呢啲人咧，特登又落去樓下，再過隔離嗰座，先至上去買平貨。哇！咁本來我哋有extra 80% 嘅營業嘅，而家可能有咁嘅機會咧，令到我哋得翻 extra 40% 嘅啫。咁我哋咪損失咗40% 啦，係咪啊？咁呢啲使乜計落去啊？嚇，老細一定咁問你啊。咁邊個同我 cover 啊？呢啲啊點啊咁樣？咁你話咧，呢40% 嘅 profit 係啦，你就問咗你啦，即係如果咁，所以咧，你個 meaning of LAD 啦，同埋 interpretation of LAD 咧，其實咧你都可以有少啲，但呢個就你完全可以答晒呢個 page 嘅嘢啦，同埋好啦 interpretations 同埋你個 recommendations 咧，咁咧我就會咧逐日咧講少少俾你聽。邊邊睇我哋係咪又要轉 camera？所以條題目你冇得揀㗎嘛。我先上嚟。喂！唔係啊，咁樣清啲嘅。冇人，我睇過呢啲啊。係得啦 ，OK 啦。我屌我冇影啊！冇影得用㗎。喂，你影多次先得啊！喂，陳德，你行出去行多次啊！行多次。嚟啊！喂，下條先下。OK。喂，我都好大風險嘅喎，俾呢啲嚟大佬。啱啊！係咪先？呢度係 Lux 冇嘢。咩都少冇啊！其實呢啲我全部都有講過㗎，咁啊你唔聽嘅啫。哇！咁好嘅，咁即係我唔使睇 Lux 嗰度。梗係唔得啦！你知唔知你呢啲咧？我只係俾個 point 你㗎咋，你要自己 elaborate 㗎啦。係冇咩事，我都係做兩先。嚇！嗱，第一咧，我要考慮有3樣嘢。第一，個 LD 咧係咪要 recover
by the contractor as soon as possible。你記唔記得佢頭先呢條題目問咩啊？佢話：喂，我咧可唔可以一發覺佢有 LD， 一發覺佢遲咧就即刻扣佢嘅錢啊？可唔可以啊？可以。係啦，其實要咩咧？第一就嗱 LD 咧係 applicable when contractual obligations not performed well。咩叫 not performed well 就係 completion of work 㗎嘛嚇。咁你點知道你將來會係點啫？你喺中途已經話我估你一定遲啊，睇你個 schedule 知你遲啦，咁係唔得嘅嚇。仲有咧 sometimes 咧，我哋佢雖然係佢遲啫，但係其實佢有 EOT 嘅，即係我哋出咗好多有機會我哋出好多 EOT， 變咗個唔同 master contract date 咧同 completion date 係會近遲嘅。OK， 所以話咧，如果 EOT 咧，我哋用20.2咧，個 LD 咧 should be deducted 嚇。如果冇 EOT 嘅話，如果冇 EOT， 有 EOT 就唔好扣得嘛。但係你 make sure 你以後都冇 EOT， 咁你就可以扣啫。但係冇可能成個 contract 裏邊，你一定要等到埋尾咧，你先會有 EOT。所以咧，中途我哋 assess 嗰啲 EOT 咧都唔係真實嘅。所以咧，如果真係冇 EOT， 你就可以扣啫。咁嚇，但係唔係啊嘛，個 EOT 係成日關㗎嘛。Therefore, LD can be recoverable when there is a EOT granted which cover the delay， 就係根據 cost design 嘅嚇，即係話咧我哋有 EOT cover 個 delay 啊。Therefore 咧 LD should not be deducted exactly on the day of the original contract completion date， 即係話咧我哋唔可以因為佢咧睇就知道你有個喺嗰個 construction date 到，就算真係嗰個 original completion date 到啦，你都未完工，但係我哋都唔可以扣，因為點解咧？我哋未 assess 晒所有 EOT 㗎嘛，咁即係話有 EOT 嘅存在一日咧，我哋都可以將呢個 original contract completion date 係延後，明唔明啊？咁延後嘅時候咧，變咗個 revise 㗎啦，譬如我哋由300變成350嘅時候，我哋咧就係第350日之後先扣啦，就唔可以喺300日度扣啦。咁即係原則上嚟講咧，我哋係唔可以隨時咧喺中段嘅時候咧就扣啲 EOT 嘅嚇，直至到咧去到個 substantial completion， 而 architect 咧佢 assess 咗咧，我哋先會扣，基本上就係嚇。所以點解我成日話咧，佢咪話我哋有60日有 response 嘅 architect 當佢實呢個 EOT 嘅時候，其實你今次 response 咗呢段 EOT， 但可能下幾節咧，等於我俾你睇第一條題目嘅時候咁，佢咪有啲彈咗出嚟，你俾翻佢嘅。咁變咗你真係唔可以 firm 到你個真正佢應該要幾時完工㗎嘛，係嘛？所以咧，佢第一個問題問可唔可以問咧，可唔可以直接place 嘅扣嗰個 EOT 喺 immediate effect 嘅時候咧係唔可以嘅嚇，即係話咧你問啊嘛，隨時想扣 LD 咁樣就唔可以啦 ，OK？ 好啦，第二啦，跟住啦。LD should not be exactly 啦，同埋咧 final assessment should be assessed of the completion calculation of the EOT 嚇，因為咧會有 extend contract completion。OK， 好啦，跟住啦，嗱 QS 咧可唔可以 make deduction from variation for the payment 嗱？咁頭先上講過咯，根本係唔可以嘅，其實係 can be deducted subject to architect employment endorsement。咁 architect 同埋employer 會唔會 endorse 先？因為而家我都話過，個 LD 係會 base on 最新個 completion date 㗎嘛嚇，佢又可以，但係喺實際嘅情況下，即係其實唔得嘅。咁呢度應該要加啲嘢。OK， 好啦，嗱，佢 the LD deduct sufficiently to cover all loss 啊，例如 loss of 嗰個 profit， 可唔可以 cover 咧？其實 loss of profit 咧係唔可以 cover 嘅，係嘛？頭先我講咗啦，因為咧 LD 咧係 demonstrate 一個 generous estimate of expected direct losses，not profit。OK， 所以例如你就要作一個example啦，呢度可以試下咩啊？係啦，你唔好話崇光百貨，你咪一間百貨公司咯，係咪啊？咁咧因為我哋要計咧就 space to rent 啦 ，administration fee 啦 ，interest free 啦，我哋就可以計 profit 咧係唔會計到嘅，因為你話80% extra 啫，邊個 guarantee 咧？你話40% 係影響到啫，邊個 guarantee 咧？同埋個法庭係可以衡量呢啲嘢啊嘛。
唔可以干擾埋嘅話，於是我哋就唔會賠俾你㗎啦，明唔明啊？就算你唔好話崇光百貨啦，譬如我哋普通啲大樓，咁我都話我做 set LD 嘅時候，我老細都問我點解唔俾多啲啊？點解咩啊？我都解釋咗佢聽。你咁遲買樓，你累到我哋遲咗買樓，可能我哋嗰時咧係賣緊2萬蚊尺嘅，而家變成1萬蚊。喂，呢一樣嘢唔係你嘅 genuine loss 嚟㗎嘛，即係話咧你個 opportunity loss。opportunity loss 嚟講咧，我點可以即係你點要叫嗰個 contractor 幫你 bear 呢啲咁嘅嘢咧？咁所以法庭咧，佢只會 enforce 就係呢幾樣嘢啫。咁變咗。當你話我 loss 我 profit 啊，loss 我啲咩實咧，法庭咧係唔會受嘅，即係話咧嗰啲佢搣咗出嚟㗎啦，就唔會叫佢賠。OK， 如果你太過分嘅咧，法庭覺得你係一個 penalty， 係一個懲罰性嘅話咧，咁點啊？佢更加唔會 enforce contractor， 即係話一個 contractor 一見到你爆到咁勁嗰啲LD。咁佢咧都估到，如果第日咧法庭都唔會 enforce， 佢咪照簽咯個 contract。簽完之後咧，佢就唔俾翻你扣 LD 咯，明唔明啊？咁跟住就到上法庭咧，法庭咧睇完之後咧，就講你個 breakdown of 嗰個 LD 咧，佢會發覺你呢個唔係一個damage 嚟嘅，唔係一個賠償損失嘅機制，而係一個咩啊？一個 penalty 嘅話，法庭直情同你講得啦，我唔會受理呢件事。咁你咪仲衰，你咪 loss 咗你就 enforce 喺個 law 度咯。咁我哋嗰時你都係咁樣同你啲業主啊、老細梗係識啦，收得老細都唔識嘅慘啊，係咪先？所以你就要咁樣，得唔得 ？OK， 嗱呢條都冇問題㗎，呢間都算咧，跟住咧，其實佢條都好難答。條都咁難答。跟住咧，我哋又睇下拆得咁細嗱，其實最主要一樣嘢就係話咧，佢發覺咧就係話咧，佢有機會咧係個 uncertainty of possessions 因為有啲 outstanding issue 咧係同埋咧 employer in turn 兩個問題咧，其實就第一佢就唔 sure 咧佢俾個地幾時，第二咧就係話咧佢咧係決定咧幫contractor 買料oversee 買料，幫個 contractor oversee 買料。幫佢買料，咁咧喺呢兩個情形咧，我哋點樣答咧？就係話，我都有做功課啊，真係。好啦，你唔做第一條，你做咩啊？有翻你10%。第一條係 compulsory 㗎，你一定要答㗎。係時候行。I mean 第二條快行快，係冇嘥時間。咩啊？冇嘥時間。係啊，清楚啲。喺呢時候咧，係啊嘛，有係我唔講嘛，就係要呢啲咯。你冇阻住我，等我睇下係咪全面嘅先，係啦，得啦。OK，真係全面咁咩？大家一齊影咗啦嘛。影咗啦。好啦。咁咧，首先咧，我哋就要咁樣。首先咧，第一個問題咧就係話，我哋 concern 嘅就係嗰個係個 safe possession uncertain safe。但係記唔記得我都講過㗎？你以前其實我呢啲有全部講過晒嘅，不過你都睇住。嗱，我記唔記得我講過一個叫 H6嘅古仔啊？就係話咧，我哋地盤咧就發覺咧有個hawker 咧就係賣果汁嘅，咁我哋收地盤嘅時候就收唔到佢嗰個，因為咧佢有少少，佢又唔係神經病，而係咧佢係即係好固執嘅，又唔係為錢嘅，即乜嘢都唔係嘅。
即係為咗條氣嘅啫，嚇。咁我哋咧就收佢地盤，佢死都唔肯收，唔肯交俾我哋。咁咧我哋知道呢個地盤咧，即係有排搞㗎啦，呢一忽呢一忽，唔係成個地盤，係嗰忽啊係有排搞嘅。咁咧點咧？咁就係啦嗱，第一就係話咧，嗱，銀商都有 site processors 咧喺 Clause 13裏邊咧 employer 咧要 give sufficient time for contractor to complete his obligations by the contractual date 嘅。如果 late processors 嘅話咧，EOT 咧就會 grant 㗎啦，一個25.1嘅 J 呢度。其實咧呢個可以一個佢 fundamental breach 嚟嘅，即係你直個地盤俾唔到我點做嘢，即係啱啱啊？好啦，跟住咧。咁你點樣 deal with 咧？如果當你已經知道個地盤當你已經知道個地盤即係有好大機會咧係收唔晒嘅時候咧，咁咧你第一咧嗱有一個方法咧就係contract 好乖嘅俾我哋就話通常我哋咧就話咧我哋7 days 咧嘅after issue 個 instruction 咧你先入地盤嘅，咁我哋已經有啲allow咗啲 flexibilities 㗎啦嚇。好啦，另外咧就係話啦，我哋咧仲有咧就係如果睇一個嘅 flexibility 嗰個flexibility 唔夠嘅時候咧，我哋就俾大二個俾大二個咯喎，俾大二個嘅話咧就係話咧，我哋咧要俾一啲 mechanism 喺嗰個 contract 喺個 special conditional contract 我哋要俾一個 mechanism。咁你俾咩 mechanism 咧？就係話咧，我哋可以寫。嗱，如果我唔可以俾全個地盤你，或者part of嗰個地盤你嘅話咧，咁咧 within 頭嗰30日咧 within 頭嗰30日咧，我俾翻 EOT 嚟，你明唔明啊？我俾翻 EOT 嚟嚇，即係因為你頭30日其實你俾 EOT 都冇問題，你唔會影響到嗰個，只不過你遲咗1個月開工咯，係咪嚇？或者根本我哋有120日嘅 validity period 㗎嘛，啱唔啱啊？咁呢個係其實你可以寫埋。好啦，跟住咧，當你到第30至到60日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話，我俾埋 EOT 嚟，俾埋 loss and expense 嚇，即係話咧太耐啦，等你成等咗成個月都開唔到工，咁咧而呢由30至60日咧，裏邊你 involve 咗啲乜嘢嘅損失咧，我都會賠償翻俾你。譬如話，我部機咧已經租咗㗎啦，我哋已經由30日開始已經租咗㗎啦。咁而家你唔俾我入地盤，或者我入唔到地盤，咁我要俾租㗎嘛，完全都係。咁我哋係會賠翻俾你，嗰啲就係 loss and expense。好啦，多過60日咯喎。如果多過60日嘅時候咧，基本上咧人哋都唔會等你㗎啦。係啦，嚇，直情咧可以 breach 個 contract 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呢啲嘢咧，我哋可以 specify 個 tender document 俾你玩。咁但係有一樣嘢，我哋有啲人都可以爭拗嘅，爭拗啲咩？佢就話：喂，我哋嘅 tender validity 咧係120日嘅 ，OK？ 咁咧呢個你可以擺落去，就話咧我哋仲有一個機制咧，就係話咧個 tender validity 嘅 period 係120日。咁即係話咧，其實within 120日內咧 ，suppose 咧佢都要幫我哋做嘅，咁但係如果你遲到120日啦，個 contract 都就執笠啦，俾你咁樣，所以咧我哋係一早知道有咁嘅情形嘅時候咧，我哋會擺呢啲機制，但係30日啊、60日啊、90日嗰啲咧係唔定嘅，即係話咧你隨時可以改嘅，即係咩意思啊？你就要睇你個地盤嗰個，睇你地盤嗰個 situations 啊，你譬如你個地盤啊，諗住有機會15日內攞嘅，你咪住15日咯，係嘛？或者你可以60日嘅，你可以住60日㗎。你 suppose 咧，你擺咗 tender document 度咧，嗰個 tenderer 咧，佢係會留意呢一點㗎嘛，同埋佢會 price 呢啲嘢㗎嘛，你明唔明啊？嚇，因為 tenderer 會 price 㗎。如果你咁即使話我遲60日有機會係係啊 price 喺個 risk item 裏邊，即使話我有60日嘅時間咧係可能入唔到地盤做嘢嘅，咁佢可能 price 啲佢做嗰個 planning 嘅時候，佢租機啊咩啊請人啊嗰啲都係60日後先做啊，佢諗住嚇。咁所以咧呢個日子咧就唔係 fix 嘅，唔係話一定要遲30日啦，30至60日唔係嘅，而係咧你要睇你自己個地盤嘅唔同嘅時間嚇，即係呢個你可以你所以話放3堂咁樣你咁樣講咁樣做，你明白？好啦。第二個問題喺呢條題目裏面咧，我哋係講緊咩嘢？
嗱，阿業主咧就話咯喎，嘿，因為而家咧好興啊，啲業主咧就會點咧，就會咧話我譬如我有礦喺個喺呢個意大利，咁咧譬如新鴻基有啲咧佢就話我幫你訂料，然之後你做 install 嘅啫咁樣，咁咧。其實咧，你都唔好以為有咩好處喎。其實咧，喺個 contract administration 嚟講咧，係好麻煩嘅。但係咧，慳嘅咧就係 material 嘅錢啦。譬如雲石咁咧，通常我諗慳一半咧，因為你自己有礦啊嘛，係嘛？咁你就會平好多。同埋咧，你會用啲靚嘅咧，我嚟咩咧？嗰啲渣嘅咪同其他啲渣嘅 project 咯，啊咁所以咧，即係你可以盡其用你個成個礦啊，等等嘅嘢啊咁樣嚇，即係等於。長江買咗呢個巴黎馬運河，雖然嗰個點解啊？其實好簡單啫嘛，買咗個頭同埋買咗個尾。最重要呢幾個港口，你唔入，你入就俾錢，你出嚟要俾錢，係咪先？即係始終佢都係喺呢個頭同尾，咁呢啲係策略性嘅問題。咁即係我哋做工程都係㗎，我哋都係要策略性嘅問題嚇，即係點樣可以慳到錢啊、盡量啊咁樣。咁我哋以前咧即係諗到好盡慳錢，即係但而家咧個景唔好咧，你冇辦法咧，唔係以前嘅都好多，例如幫人哋幫業主 contractor 買定 material 啦，啊好啦，你幫contractor 買 material 嘅時候咧，你有咩嘢咁重要咧？第一咧，你就要喺個 employer 嗰個要 stay 喺個 contract 度咧，就話咧你要 assign 個 main contractor 咧係 install the works。咁佢咧就話俾你就話俾你聽，你唔需要負責料係我俾嘅，你淨係 install 咁嘅啫。於是咧個 contractor 個 pricing 咧就係 fixing 同埋咧加 profit。OK， 好啦，第二樣咯喎 ，contractor involve 嘅 calculate 個 actual quantity of materials。因為點解咧要佢 take responsibility？ 因為點解啊？譬如我要呢個我唔知道究竟要幾多料㗎嘛，係咪先？咁我要揾個 QS 去度嚇，個 QS 有，但係我唔知你個 wastage 有幾多㗎嘛嚇。如果你話要幾多料，我俾幾多料你啊，我 wastage 冇得計，咁你咪好嘥我啲料，你明唔明啊？所以咧，我一定要話你話俾我聽你要幾多料，你要 take responsibility。如果你要多嘅話咧，我收你錢嘅 ，OK？ 咁樣咧就防止佢咧有 wastage 啦。同埋唔珍惜你啲料啦，你啲料都唔使錢嘅，啱唔啱啊？咁咪是但做啊，頂崩咗咪一件抌咗佢咯，啱唔啱啊？但係呢度其實好貴㗎嘛，所以我哋 control 埋佢嗰個 wastage 啦。仲有 time of ordering 啊，究竟你要話俾我聽 Mr. Contractor， 你話俾我聽咁幾時要我哋要 supply 俾你？因為我冇理由神咁早拎到嚟地盤，你冇地方咩㗎嘛，啱唔啱啊？所以你就要話俾我聽，你幾時要呢啲料，要一個 good 同埋 timing 嘅 schedule，OK？ 咁咧仲有咧要 compatible 咧 with overall program， 即係話咧你要反映到咧同嗰個 overall program 咧係一致嘅，你唔可以突然間發癲要我哋好早就要運晒啲料嚟，咁但係睇 program 咧其實根本嗰段時間係唔需要料嘅。或者喺 program 嘅時候，你一早就要啲料嚟，你遲通知我，到時又話我 late 俾你咁樣，所以咧，我哋喺呢個 ordering 嗰度，即係話喺 tender 嗰個 special condition 裏邊咧，我哋都會寫得好清楚，話究竟你需要幾時，你要話俾我聽，你個 delivery schedule。OK， 好啦 ，order in how many batch， 即係話咧，咁你想我分幾多個 batch 嚟咧嚇？因為嗰啲料費運嚟都係我俾錢㗎嘛，因為我淨係佢 fix only 嘅啫嘛 ，OK？ 咁你想我哋幾多個 batch 先？咁你冇理由話，我每10日就嚟一次，每10日嚟一次，咁我落船啊，嗰啲船費都好貴㗎嘛，你明唔明啊？所以可能最多佢嚟2個 batch 至3個 batch 嘅啫，咁樣我哋都會 accept。你叫我嚟10個 batch 喎，咁我咪要做10次嘅船費，啱唔啱啊？所以你話俾我聽，究竟你想用幾多 batch？時間有幾個 batch， 仲有咧個 QS 咧或者 employee QS 咧就要點啊？有一個 authorized 嘅 representative 啊，即係話咧啲嘢嚟到地盤啦，咁咧你要派一個 authorized 嘅
representative，譬如話地盤嘅老總啊 ，QS 一定落去㗎啦 ，QS 就收料㗎嘛。咁咧要去 collect 啦、inspect 啦、pack 啦，同埋dispose 啦嗰啲 material 啊 ，and allocate site area for storage。第一，大家一齊落去驗貨，因為點解啊？到時我俾咗你話得擺低啦咁，到時咧發覺唔得喎，你個箱咧80%都用唔到嘅喎，你唔知嘅咩咁啊？所以咧，我哋一定去到地盤咧就會點啊？拆晒每一件貨出嚟，拼好晒㗎。因為嗰啲雲石咧係一路跟住咁前講咧，係你拼嗰啲花。咁我哋呢度有個西 office 就俾你睇或者個倉。咁咧 QS 咧就去睇啦，Archi 都會睇嘅通常。咁仲有咧你contractor 都要派啲人去睇。咁咧譬如你話你自己 contractor 話 OK 嘅，咁即係話呢批 OK 啦，係咪先啦？如果你話唔 OK 喎，呢個唔要。拎開咁樣，當然 reasonable 啦。如果咪 Archi 就話你玩嘢你啊，10塊裏邊你有7塊都話唔要咁樣，其實我覺得 OK 喎 ，accept 喎咁樣。咁大家雙方咧都要去睇下啦，收貨啦 inspect 啦，同埋咧安排啲貨擺喺邊啊。因為點解啊？如果譬如話雲石啊、潔具啊嗰啲咧係點啊？會好容易俾人偷噶嘛。仲有咧唔可以日曬雨淋噶嘛嚇。有咩唔奇啫？你搬一隻坐廁翻屋企，如果都係乜嘢？係啊，成日都攤㗎喎。係嘛？我見啲人一部攬住抬走都見過。係啊，所以你做地盤你要好緊嘅睇啲嘢，一部攬住抬走好易㗎咋。係佢會揼咗㗎嘛，佢成部攞走。係啊，成部打落去架車度咁樣拎走。一個坐廁浴缸我拎唔走，坐廁一定拎走。睇嚟都係受住。主要偷嘢，做賊啊！冇計，世道所逼。你唔好話你以為你偷一個廁浴缸、偷個坐廁咁小事喎，你都係犯法嘅喎嚇！你為咗粒糖唔佔咗成間廠，你知唔知你會 disqualify？你以後都做唔到工，仲有你係賊仔，你永遠都俾人哋歧視嚇。邊個知？邊個知喎？登咗啦就一個傻仔為咗偷一個廁所而家俾法庭判咗15個月監禁，或者肚痛借個廁所用下28日社會服務令。嗰個傻仔咧阿 Miss X Y Z 咧，仲係咧係城市大學畢業生，仲要係一個專業嘅 QS 嚟嘅咁樣。哇！冇畢業㗎，真係。畢業人哋你唔衰嘅嘢就唔炒出嚟，你一衰嘅炒晒出嚟。OK， 所以咧我哋亦都要諗下點樣disposal 啦，仲有咧就話點樣去 allocate 嗰啲 site area 去 storage，咁我哋你都要 propose 埋俾我哋，因為我哋通知咗你之後咧，咁你話我通常咧，因為咁大碌嘅石咧，其實擺喺地盤都係好危險嘅，所以咧佢哋通常都會租啲倉就擺喺個倉度嘅因為咧雲石啊嗰啲咧就會點啊？水嘅，識吸水嘅。如果落雨嘅時候咧，就吸水吸緊啲。OK， 好啦，嗱，收翻去到呢個 D topics 啦，就應該講晒㗎啦。咁咧唔該一樣嘢就係話咧，唔好一眯埋眼咧見到就做啊！我話俾你聽即係改咗啲嘢啦。又唔係嘅，基本上可能啲題目嘅 number 唔啱㗎。咩？你嘅眯埋眼睇都唔睇就話第4條題目就寫落去咁樣，所以咧係有機會咧係唔啱嘅。其實我唔係有心㗎，因為我發覺真係唔同嗰條題目嘅 number 唔啱，我到時會話翻俾你聽。唔緊要，我最緊要你講，我唔介意小細節。你唔介意啫，我介意啊。你改一句。改唔到㗎啦，影晒啦。我都影晒。改咗俾人睇。好啦，唔好自己作條 model answer 嚟問我我唔會睬你。